你有冇試過開衣櫃啲衫多到成堆衫，但每次都覺得冇衫着，或者開抽屉揾文件，成疊紙張掉晒出嚟，偏偏就係揾唔到嗰張最要緊嘅單據。其實呢一種混亂啦，好多人每日都面對，但係大家都覺得遲啲再收啦，結果只會越積越多。咁到底有冇一個方法可以真正改變呢個惡性循環啦？呢本書提出咗一個好特別嘅概念，整理唔只係清潔，而係一個選擇嘅練習，唔係單純決定丟定唔丟，而係問自己呢樣嘢仲會唔會令我感到喜悅？如果仲會就留低，如果唔會就感謝佢陪伴過你，然後放手。呢個方法等於將執屋變成一次檢視人生嘅過程，其中一個重點就係整理嘅順序，唔好由情感最重嘅物品開始，好似紀念品、相片咁，應該由最容易決定嘅範疇入手，例如衣服或者書本。因為由簡單開始，好似做熱身運動咁，可以慢慢訓練你嘅判斷力。等你建立咗信心之後，先去處理最難割捨嘅東西。第二個重點就係一次過完成。好多時候我哋執晒房間，今日執少少，聽日再執少少，最後永遠都見唔到成果。建議就係最好用一口氣完成一大範疇，好似一次過清晒成個衣櫃。當你見到即時嘅轉變，你嘅心情會好似有人即刻打開咗窗，空氣清新咗，光線入咗嚟。呢種震撼感會令你更加有動力維持。第三就係對待物品嘅態度。書入邊強調唔好將物品當成死物，而係要有一份尊重。好似摺衫唔係隨便塞入櫃，而係小心整齊擺放，等佢哋好似都有個安穩嘅位置。呢種心態慢慢會影響你對生活其他細節嘅睇法，你會更加珍惜用緊嘅東西，亦都學識感恩佢哋嘅存在。再講深一層，整理同人生嘅關係喺邊度？其實好多時候，空間亂唔只係物理問題，而係心理狀態嘅反應。當你住嘅地方充滿冇用嘅嘢，你個腦自然都變得雜亂無章。當你一步一步揀走冇意義嘅物品，其實等於提醒自己，生活要留低嘅係真正有價值、有意義嘅人同事。有啲人會覺得呢啲講法太抽象，咁不如用一個實際嘅例子去理解你部電話存滿咗無數相片、影片同埋無用嘅 App， 結果經常彈通知話儲存空間不足，每次想影新相都要先刪啲舊檔案。當你清走啲唔再需要嘅嘢，突然間部機快咗、順咗，你心情都舒暢咗。整理房間同整理人生都係同一道理。仲有啲好有意思咧，就係整理唔止影響你嘅環境，仲會影響你嘅思維方式。當你習慣問呢樣嘢仲有冇帶嚟喜悅，你就會開始將呢個問題應用喺生活其他方面，例如人際關係、工作選擇，你會更容易分辨邊啲人、邊啲事值得你繼續投入，邊啲應該學識放手。總括嚟講，整理唔係單純追求乾淨，而係一個幫你重新建立生活秩序嘅過程，唔再俾雜物牽制，而係由你自己揀咩嘢值得留低。當你真心咁做，你會發現生活簡單咗，心境清爽咗，仲可以將精力放喺真正重要嘅事情上。雜物本身唔係最大問題，真正嘅問題係你有冇勇氣去選擇。當你肯認真揀低對你有意義嘅東西，世界會清晰好多，而你嘅人生都會變得更加輕盈。